全場咧有80幾個項目嘅 Happy Day Mega 室內遊樂場啦。對手太弱咯，好悶。我好想講我隻腳唔夠長啦，所以咧我跑唔切啦。快啲啦，快啲啦！作為有啲畏高嘅人士，望住我男朋友喺度玩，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啊！哇！啲小朋友好厲害啊！我哋完全係俾小朋友恰啊！佢都唔跟嗰條軌道玩嘅，真係啊！超人要依啊！哇！勁啊Hello， 大家好，我係詩詩，歡迎嚟到嘅 channel 啊！我男朋友。今集咧，我帶大家咧嚟到咧深圳佔地10萬尺啦，全場咧有80幾個項目嘅 Happy Day Mega 室內遊樂場啦。好似好多嘢玩咁喎。係啊，同埋人山人海啊！我哋一齊咧 Let's go，Let's go，Let's go。諗住同男朋友一齊嚟體驗下呢個超現實嘅感官樂園啊！喺深圳度咧就係有2間嘅 Party Day 門店啦，而我哋今次嚟嘅咧就係寶安區嘅大悅城店啦。我覺得咧呢一個地方咧係非常之適合你一家大細嚟玩啦，甚至乎咧係可以好似我同我男朋友咁樣咧，嗱，佢喺呢度啦，可以咧搵到咧成年人單純粹嘅快樂啊！喂，行啦！咁咧上面呢一度咧就係全天不限時嘅，就係有分單人啦、親子啦同埋家庭嘅。而下面呢一度咧就係限時4個鐘嘅，都係分咗親子啦、單人啦同埋家庭嘅。佢哋嘅營業時間咧係朝頭早10點啦，開到夜晚10點嘅，全年無休。呢度咧就有免費嘅 lock 卡提供嘅，免費 lock 卡。大家入場嘅時候咧，記得咧要問佢哋店員咧攞防滑襪啦，因為呢一個樂園咧係有啲高空嘅活動啦，係需要着防滑襪嘅。呢一度咧簡直係超級多嘢玩啊！呢一度 Party Day Mega 室內遊樂場咧集合咗80項以上嘅活動啊，有 Pondago 感官增強遊戲、200平沙盤賽車、高空拓展、用 VR 玩嘅機甲樂園、頂級賽車模擬器、摩托車模擬器、保齡球、真人 CF、翼裝飛行、手作工坊等數位娛樂體育項目。然後咧仲有8個咧由 Mega 自己研發嘅項目，分別咧就係獨木舟、衝浪板、滑板、射擊、熱氣球、跳一跳、滑雪機同埋自行車。首先咧我哋就去佢哋嘅沉浸式劇場啦，就係配合咧佢哋呢個星際護照一齊用嘅。同埋佢哋啱啱嘅店員同我講咧，話原來8月開始咧就會有演員喺度咧扮佢哋呢度唔同嘅角色啊！啱啱都 show 過俾我睇啦，係真係非常之靚啊！呢度咧係有2層啦，2層咧都真係超級多嘢玩啊！首先咧我哋就玩咗呢一個 Pondago 先，佢哋呢個 Pondago 咧係有7個唔同嘅小遊戲啦，有7種唔同嘅規則嘅。咁我哋咧依家咧就係揀遊戲啦。哇！呢個 Pondago 你覺得點啊？太輕鬆啦，對手太弱咯，好悶。我好想講我隻腳唔夠長啦，所以咧我跑唔切啦。我真係幾長嘅隻腳，拜拜。我高過你。我哋依家準備去玩嘅咧就係高空拓展啦。佢哋呢個高空拓展咧係有限高度啦，同埋限重嘅。拜拜。哇！呢度係2層啊，我男朋友仲要行得好快啊！快啲啦，快啲啦！作為有啲畏高嘅人士，望住我男朋友喺度玩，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啊！哇！呢一個係極度有挑戰性啊！咁樣企上去之後拉條繩索行過嚟喎，真係要俾個叻我男朋友啊！點解係可以咁勇敢嘅？哇！大家睇到啦，我跳打咗呢套嘢，但係幾好玩嘅。如果未玩過嘅話，我覺得絕對係一個好嘅嘗試。係，我覺得係你勇敢啫。如果係我嘅話咧，應該會腳震到大裂。啱啱嗰個高空拓展咧，我真係太驚玩唔到啦。呢一個簡易版咧，我係應該玩得到嘅。好玩啊，刺激啊！然後咧，我哋就嚟玩呢個機甲樂園啦。就好驚就嚟死咁嘅款啊！平時啲 VR 玩得多啊，但係有得跑嘅 VR 咧，真係未玩過，好攰。係，我認同，因為咧好多時候咧，佢喺個 VR 入邊咧就係有一個敵方啦，你就係咁射殺佢咧，又驚俾人射殺喎，全身咧都係綁住佢哋個機械噶嘛，咁你就好用力、好用力、好搏命咁樣跑，但係咧隻腳真係唔夠力啊，好似做完好多運動咁樣。係啦，我哋依家就玩呢個真人 CS 啊，後面嗰啲全部都係我哋嘅隊員嚟。係啊，全部都小朋友殘唔殘鬼啊？唔係啊，射紅色啊！你做乜鬼？要射紅色啊！哎呀！你睇下詩詩玩得幾開心，哇！啲小朋友好厲害啊！俾小朋友恰啊！我死咗啦！我完全唔知自己死咗啊！啊，好攰啊！我哋完全係俾小朋友恰啊！12號啊！
呢一個真人 CS 真係玩到我非常之氣喘，但係咧作為成年人咧，我真心係覺得好刺激嘅，即使係同一啲陌生嘅小朋友玩，同啲小朋友玩好開心嘅。係因為係有嗰種佢哋好得意趣致嘅童真啊，咁所以咧呢度好多小朋友咧係玩完一輪之後咧就即刻衝出嚟再排個隊玩第二輪，玩咗4個鐘喺度。玩呢一個 game 好適合大家帶小朋友嚟放電，佢爸爸媽媽就喺嗰度。坐咗喺度得。我玩完一輪真係好攰，然後咧我哋就嚟玩呢個沙塵漂移啦。咁咧就係坐喺呢啲凳度啦，然之後咧喺呢啲軌道上面咧去揸車嘅。呢一個咧 exactly 咧就係嗰架模型車嘅視覺啦。咁咧依家咧正正咧就係穿緊去咧呢一個隧道度。咁嗰個隧道咧就係喺嗰一個位置啦，即係呢度一架咧就係我男朋友嘅嗰架車啦。佢哋成個軌道咧都係非常之長㗎。然後呢度咧仲係有得玩攀岩㗎。咁最簡單咧就係左啦，同埋咧最右嘅，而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最難噶啦。呢個1號選手準備就玩呢個攀岩啊，仲要咧佢係揀中間咧，即係最難嘅難度啊！頭先介紹嘅嗰啲嘢咧，只係5樓嚟㗎咋，我哋依家就上去6樓繼續玩啦。呢一個咧就係聯合戰場啦，就係 VR 大空間啊。咁佢哋帶晒 VR 咧喺呢一個景嗰度咧玩緊嗰個 war game 啊，即係睇我都覺得好刺激啊！佢哋走嚟走去，走嚟走去，我哋就嚟玩呢個極速競渡啦。我咧都未試過揸電單車，等我試下做女車手嘅感覺先。點樣轉圈啊？轉圈啊！轉圈啊！點樣轉圈啊？我唔夠重啊！你唔夠咩？你唔夠重。我唔夠重啊！我搖唔到架電單車，佢搖啊！哎呀！好啦，睇嚟佢都係冇乜天分嘅啦。拜拜。然後就係玩呢個翼裝飛行，我男朋友已經玩到完全偏離咗軌道啦！大家睇下，佢都唔跟嗰條軌道玩嘅，真係啊！超人唔容易嘅。係，佢話做超人唔容易啊，笑死我！然後咧呢度咧仲有得玩保齡球啦、淘金山啦、飛鏢啦、Honda 手作實驗室，就係咧有得 DIY 咧唔同嘅嘢啊！另外咧，我又想介紹咧佢哋6樓咧其他嘅自然項目啦。我做過資料搜集咧，呢啲自然項目嘅意思咧就係佢哋內部自己研發出嚟嘅，咁咧就唔會同其他室內嘅遊樂場咧去撞款啦。呢一個咧就係叫做浪花沖沖啦，佢係模擬咧真實嘅衝浪體驗啊。然後下一個咧就係沙漠之眼，考驗咧瞄準嘅技能啊。佢會有嗰個好大聲㗎，打唔中，哎呀！呢一個一跳到底咧都係佢哋嘅自己研發嘅項目嚟㗎。好有你咁刺激嘅玩。喂啊，越嚟越多嘅，喂，佢加快速度喎。然後咧就到呢個電子足球啦。哇，哎呀，哇！呢一個咧就係佢哋自己研發嘅項目橡皮艇啦，孤獨撐獨木舟嘅體驗，周圍都係雪山啊，點算啊？喂，然後玩佢呢一個 VR 嘅熱氣球體驗，哇！我喺個好高嘅地方度啊，有啲離心力噶喎，呢度啲喪屍嚟啦！哎呀，好恐怖啊！然後咧，我哋就玩呢個高爾夫啦，就係佢哋自己研發嘅項目嚟嘅，咁咧就會戴個頭套啦，同埋頂帽嘅。哇！呢個好遠喎，多個。又嚟多個嚇，打 golf 打上癮啊！哇！今日真係好攰啊，頭髮都亂晒啦。係啊，我覺得咧呢一度咧簡直係放電一流，即係放小朋友電啊！係啊，自己放咗嘅地方。因為我哋2個成年人嚟呢度玩咧，玩咗成日咧，真係覺得好開心啦。同埋咧，冇諗過2層嘅室內遊樂場咧係有咁多嘢玩。如果大家係有小朋友嘅話咧，非常之適合咧，大家帶佢哋嚟呢度玩咧。我見啲小朋友係好開心，好開心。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難忘嘅暑假活動咁樣咯。小朋友一齊玩咗個 CS 真人版，佢哋真係好童真啊，令我覺得好開心。但係其實係成個感受好開心。小朋友嘅嗰種好單純嘅快樂咯。原來佢哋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冒險島嘅線上小程序，係買完飛之後咧就可以登入㗎啦。呢一個咧就係冒險島小程序啦。咁大家咧記得你要撳翻係呢一個寶安大悅城店啦，因為咧呢一度係有唔同嘅分店嘅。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就係佢哋嘅 floor plan 啦，就 show 晒咧有唔同嘅遊戲。呢度咧就有唔同嘅任務啦，咁你就跟住咧嚟做嘅，就可以喺呢一個地圖嗰度咧睇下自己任務咧完成咗幾多，最後喺金幣呢一個位置咧就可以睇下自己有幾多金幣啦，而去兌換翻乜嘢嘅禮物嘅。喺攀
Party Day Mega 嗰度玩到好攰，咁梗係要過嚟對面嘅呢個 Gulu's Eat 去食嘢啦。咁呢間餐廳咧就係屬於 Party Day Mega 嘅。餐廳出邊嘅座位咧就會偏向露營風少少，餐廳裏邊嘅環境咧就係咁樣噶啦。可以影影咧佢哋呢度嘅 menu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唔同嘅亞洲菜式啦、泰國啦、日韓啦、越南啦等等唔同嘅菜式都有，而且咧價錢咧都真係唔算貴嘅。如果大家係怕肥嘅話咧，都可以叫沙律啦。同埋咧，我非常之欣賞咧，佢哋呢一度咧係有 energy drink 嘅。除此之外咧，可以嗌唔同嘅甜品啦、唔同嘅小食單叫啦，或者咧係特調飲品添。咁就可以講下咧，我喺呢度咧嗌咗啲咩啦。首先咧就係爆炸土豆絲鳳梨漢堡啦，然後咧就係超級菌菇雞肉 pizza 啦。佢哋呢個菌菇雞肉 pizza 咧，我自己覺得係幾好食啦，同埋咧嗰啲芝士咧都真係幾多嘅。而店員話佢哋嘅孜然牛肉 pizza 咧係銷量再好啲啦。咁但係咧今日咧我嚟嘅時候咧就真係賣晒，咁大家可以自己過嚟試下。然後咧就叫做一個泰式豬肉蛋包飯啦。然後咧我哋就嗌咗呢個藍莓 yogurt 啦，同埋芒果茉莉冰茶。然後咧南瓜奶油濃湯啦，同埋一個香茅雞翼咧。咁我哋咧今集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啦，都好開心咧，男朋友咧可以咧喺今集出現咧，又繼續陪我去玩，陪我去拍片啦。希望咧大家都會中意咧，喺我咁樣咧去開箱咧深圳嘅店鋪俾大家睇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記得俾我 like 啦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深圳嘅旅行片啦係持續更新中㗎，仲有咧唔同深圳嘅旅行資訊，大家記得要關注我啦。拜拜。拜拜。